喺個防守做到我哋部署啦，喺人哋人方面即係俾到人哋好大壓力啦，即係人哋控球都好難過到半場等等。咁同埋我哋個籃板保護得好好啦，今場，因為我哋都有內線優勢，咁我哋喺籃板啊、快攻嗰度都個表現都滿意嘅，所以就可以即使人哋喺第一節入咗2-3球3分，俾人哋拉開有少少，咁都可以喺中段嘅時候冚翻過去，咁贏到呢場比賽。對手我哋都係覺得係幾好啦，咁場人哋都好搏命啦，咁同埋人哋一開始第一節嗰度俾佢哋射咗幾球3分入咗啦，咁佢哋可能手感幾好啦，所以就人哋信心都大嘅。咁我覺得希望人哋可以喺下一場表現得更加好。